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次講咩呢？哇，犀利啊，犀利啊！七師傅啊，佢其實好似都係有睇 IG Live 啦，睇阿姜濤，佢都有留言喎。話義氣女啊，呢個佢話佢養阿姜濤啦，同埋即係叫佢跟佢修行啦。即係七師傅表達到佢自己可以幫到阿姜濤啦。佢有天馬行空嘅諗法啦，識得填詞作曲啦，即係都叫姜濤即係唔使擔心啊，唔使緊張，即係類似呢啲説話啦，即係 exact 嘅字眼我就記唔到啦。係啦，即係意思係因為阿姜濤佢想靜下啊嘛，冇靈感，咁啊七師傅表達咧就即係可以嘅就唔好停，繼續做，但係如果真係要休息嘅，即係咯，即係表示到姜濤同佢一樣係一股清流啦。即係好高尚嘅，咁可以即係停下休息都得嘅，跟佢修行又好。咁其實以前都一直知道啊，七師傅咧都係好錫 Mirror 佢哋嘅，都好錫阿姜濤。如果冇記錯咧，佢都有講過姜濤可能即係佢哋以前係嗰啲叫咩修行人士啦，可能上一世嗰啲。咁我哋喺度唔好刻意講宗教啦，係咪？但係即係講緊呢一單事件，即係覺得啊有一個長輩，唔好話長輩，我唔知七師傅幾大，即係都係大過下姜濤啦。咁就好支持呢一個男仔。咁就算佢唔做咧，都話有能力養佢嘅，即係佢覺得姜濤都唔食飯嘅啦，都唔係食好多嘢啦，係咯。咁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個窩心嘅事情。始終即係七師傅都係公眾人物啦，即係好多人識佢咁樣，咁佢自己都有實力嘅。即係有實力嘅意思，佢養多個都得嘅，我相信佢養多幾個都得嘅佢。但係即係能夠公開表示去 support，係實在地、實際地係可以扶持到啦。如果你話冇靈感作曲，佢又表示到可以啦。咁我覺得七師傅係好有義氣仔女咯，同埋呢個支持咧其實好有份量㗎，因為你相信呢個人做到啊嘛。唔係齋噏啊嗰啲，同埋有時候即係唔係話個個都夠膽休息，夠膽停。咁如果有個人話：喂，唔緊要啊，我養你啊，喂，得啦，跟我修行啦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喺精神上面，無論咩宗教啦，因為我記得姜濤佢係基督教㗎，係咯。雖然七師傅唔係，但係即係撇除你啲宗教嘅討論啦。我覺得係佢都係好想喺精神上面幫助呢一個後生仔啦，即係呢個27歲都係個後生仔啦，係咪？咁係啊，而家我嘅定義係咧係15至到55都係叫年青人嘅，56至到68咧就叫中年人，68或以上咧先至開始係老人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大家都係年青人啊，非常年青。咁我覺得好好咯，即係即係唔好話宗教。而家撇除一個好似七師傅，或者一個係即係健康嘅人士，即係正常嘅人啦，即係冇嗰啲非分之想話譬如喺個工作嘅時候，或者有挫折嘅時候，話撐你啊、養你啊，係有實力嗰隻，其實真係好強嘅 back up 嚟嘅。係啊，你真係會夠膽休息咯，因為好多人真係手停口停噶嘛。係啊，即係或者唔好話手停口停咁嚴重，但係要保障嘅生活可能唔舒服或者唔開心都會繼續做咁樣。咁大家都好似有條文，即係可能鏡頭都會唔知會唔會有啲情緒嘅激動啊，或者嗰啲唔知有冇情緒病，我就冇刻意去查考啦。咁但係好多市民啊都會有啊咁其實好多人都需要休息咯，係啊。所以如果有個人休息，而佢冇其他嘅壓力底下，我哋可以支持佢咯。係啊，最緊要就係輕鬆開心。咁今次我講呢一單，最主要係覺得好好啊，有一個公眾嘅人物，即係好多人識嘅人，係公開咁樣去撐佢咯。同埋你係覺得佢係做到，所以好份量同埋好好咯。繼續支持姜濤啦〜